好，今日嚟到咗 Android 手機初學班嘅第5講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講嗰個手機應用嗰個許可權同埋啲隱私嘅。咁我哋首先咧係講咗呢個應用嘅許可權先。咁咩叫應用許可權呢？嗱，而家我喺呢度咧就有個 Apps 嘅，就叫做係巴士預報呢個黃色呢個。咁我撳一撳佢，係啦，嗱你見到咧佢就出咗兩個出嚟。一個垃圾桶，另一個 I 字嘅，咁我哋撳 I 字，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就入到嚟呢個應用程式嘅資訊呢度。咁呢個方法咧係第一個方法係入嚟嘅。咁第二個方法係點入嚟咧？咁嗱，你睇住我睇下點樣做啦。咁我哋出翻嚟先，我首先咧係將個再，咁我跟住咧我就會走去就唔撳嗰個 Apps 啦。我今次係撳個設定。咁喺設定裏邊咧，我就係揾應用程式設定，呢度有應用程式，撳一撳應用程式設定，跟住我喺上邊咧就打巴士，你見打個巴士已經有啦，巴士預報就係呢個啦，我撳係啦，就入翻嚟呢一度啦，你見到啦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之前咧上一集都講咗關於嗰啲佔用啊、啲緩存嗰啲咧，都嚟過呢個版面嘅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睇下邊啊，就係嗰個叫權限管理，尾二嗰個權限管理。咁我哋撳入去。嗱，咁呢度咧就有三個項目。第一個位置，咁位置嘅意思咧就係你見到佢藍色啦，咁佢有咩咧？咁就話你俾唔俾呢個巴士預報呢個 app 咧，係去攞到你個手機個位置咧，即係你喺邊度咧咁樣。嗱，咁我呢度咧就揀咗咧，僅係使用中先允許。咁因為如果你拒絕咗佢咧，咁基本上個 app 咧就做唔到啦，因為佢都攞唔到你位置，根本佢都唔知你喺咩位，咁點同你去揾邊啲巴士啱你搭咧，或者點樣啲車幾時到站咧？佢都冇嗰啲資料嘅。如果你揀每次使用詢問咧，就佢每次咧都會你用個 app 嘅時候撳一撳咧，佢就會彈出嚟問你俾唔俾佢攞位置，你就撳俾。跟住下一次要撳咧，佢又問啦，俾唔俾？好似好煩咁。好啦，咁所以剩翻嚟用第三個咧，梗係使用中允許，即係話當你打開個巴士預報呢個 app 嘅時候咧，佢先至會可以用到你個位置嘅。咁下邊始終允許太危險啦，因為平時你唔用個 app 咧。佢喺你個機嘅背後咧，佢都不斷咁去攞，佢咪知道晒你喺邊個位置咯，將你啲私隱嚟講攞到咗係啦。咁下面最底嗰個咧就叫精確位置，就要睇一啲人啦，睇你自己中唔中意俾精確位置佢。咁你可以唔俾嘅，唔俾嘅時候就可能咧，你喺嗰個巴士到站嘅時候咧，你去揾個巴士站嘅時候咧，可能就未必咁方便啦，佢會唔係好準確嘅，佢會喺附近咁嘅樣嘅啫。咁所以好多時都要睇你嗰個用途。咁我建議就係如果你巴士呢個 app 或者九巴個 app 咧，就係應該俾佢嘅嚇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出嚟。咁第二個啦，簡訊即係短訊嗰啲短訊都俾唔俾咧？咁嗱，佢得兩個選項，拒絕，因為始終允許，咁我梗係拒絕啦。因為你嗰個短訊。作為一個巴士，即係一個巴士到站嘅一個 app 應用，佢點可能會用到我嗰啲短訊咧？同佢嗰個功能都冇啲關係嘅，咁所以我就拒絕咗唔俾佢嘅嚇。好啦，其他權限，咁呢度就有一啲咧其他嗰啲嘅，譬如問你發送 MMS 可唔可以發送短訊嘅？唔可以啦，咁我就冇俾嘅。咁我下邊嗰度綠色嗰度咧就取得裝置動作同方向咧，我就有俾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就係咁可能有時我都希望咧係嗰個巴士到站或者邊度嘅時候咧，能夠比較準繩啲啊。係啦，唔好話嗰啲數字顯示出嚟，仲有1分鐘到咁，跟住去到個站度，嘣一聲已經走咗啦。跟住就係話，可能係嗰個接收嗰度，可能個地方唔係好準繩嘅時候，有時你個手機會令到佢有啲擰來擰去嘅時候，可能個位置冇咁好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基本上咧就只係喺呢度。咁剪貼簿我就俾佢寫入寫出，咁其他大部分都唔俾嘅呢啲就係咁你要自己諗呢樣嘢啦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巴士預報。咁我哋或者我哋睇睇咧，出翻去睇睇咧就係我哋最多時用嗰個 WhatsApp 啦。
好啦，嗱你見到咁我又撳翻個 I 字入去啦，入到嚟咁個管理權限呢度啦，限管理。嗱咁佢有位置我俾佢嘅，相機都俾佢啊，個咪都俾佢。點解？位置好多時你可能都會同人分享個位置，你喺邊啊，又話俾人聽你喺邊度等啊，邊度成日你可能撳咗個位置出去分享俾人哋，咁一定要有個位置啦。咁相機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影相啦，冇錯，就係你平時影嘢，又或者你要佢嚟做一個嘅係一啲嘢咧，你係拎起嚟用個相機嘅時候開咧，咁你要用到啊嘛。咁你喺 WhatsApp 裏邊咧，想影張相咧，你都冇可能刪咗 WhatsApp 再出去啦，你可能直接去影噶啦。咁所以俾埋佢黑風，咁啊要俾佢點解？因為你點講電話咧？咁係啦。咁照片同相片我都俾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時我哋都會 send 來 send 去嗰啲啊嘛。咁音樂同音訊都係噶啦，有聲有畫啦，係咪都會啦？咁短信啊、電話呢個都要俾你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好多時都會打電話，好多嘢係啦。咁聯絡人更加需要啦嚇。咁但係通話記錄啊、附近啲裝置我就唔俾啦，因為嗰啲都同佢冇關係嘅，唔用到。咁你見到個隔離嗰啲咧，傳短信啊、發短信咧我都唔俾嘅。咁但係接收 MMS 嗰啲我俾啦。咁撥打電話都俾，點解？有時我哋係喺手機喺個 WhatsApp 裏面打電話啊嘛嚇，咁我都要俾佢啊，係咯。就係咁啦，咁所以你要自己留意咧，到底呢啲邊啲係需要嘅，邊啲係唔需要嘅，咁你就要決定點做啦嚇。係啦，咁你就要去逐個 Apps 睇翻咧，就俾翻呢個許可權佢嘅嚇。若不然嘅話咧，你好多嘅資料咧都會係喺呢啲嘅 Apps 應用之下咧，喺你唔知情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能佢攞多咗你嘅相關嘅資料，造成對你嘅私隱有影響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係講住呢度咁多先。